大家好啊，我係熱波咖啡嘅阿豪啊。今日阿豪教大家點樣去煮一個上湯。咁啊上湯咧就可以變雞絲河粉啦，上湯可以變去好多唔同嘅湯啦。因為你有一個靚嘅湯底咗之後咧，你煮乜嘢嘢都會好食好多嚇。咁啊上湯嘅材料有咩咧？首先老雞婆啦，嚇。雞殼同埋豬骨嗱，咁我點樣處理咧？就係老雞婆首先一定要去晒個皮啦，因為個皮咧你唔去嘅話，同埋皮一齊煲咧，嗰個湯會好油嚇。咁樣雞殼咧同埋老雞婆都好咧，你街市買翻嚟嘅時候咧，佢入邊會有好多血、好多內臟，你一定要挖乾淨佢、洗乾淨佢。如果唔係你煲到湯出嚟咧，會好黑就唔美觀咯。嚇嗱，豬骨啦，豬骨咧。首先最主要嘅就係入邊呢啲精華，所以你買豬骨翻嚟，街市買豬骨翻嚟嘅時候咧，你一定要同個豬奴講，幫我一開二開爆佢咁嘅樣，咁你煲個湯咧就會更加出味嚇。咁樣喺我嘅理解入邊咧，上湯個比例水係1:6。打個譬如你住家做嘅一隻老雞婆咁嘅樣，大概係1K 多啲啦，咁你可以落差唔多6-7個 litre 嘅水啦。咁我呢邊有11K。我就會用到66個 litre 嘅水嚟煲呢一個上湯。如果住家咧，你要煲個靚湯咧，即係好似依家咁嘅樣，一個老雞婆，呢個老雞婆大概1K 多啲到啦，1K 2到啦。咁你用一隻老雞婆，你就可以開大概6-7個 litre 嘅水，慢火煲佢，呢一煲湯就會好足夠、好夠味㗎啦。嗱，我啊成日同我啲熟客講啦，開玩笑啦，我同佢哋講。你飲緊嘅咧係阿媽湯，點解阿媽湯咧就真係真材實料嘅湯？有一次我煲湯嘅時候咧，我媽睇到喺鋪頭，跟住講：哇，阿豪，我煲湯都冇落咁多骨喎，你落咁多骨，你做生意有冇錢賺啊？其實對我理解就係成本係高啲，但係最主要就係個湯一定要好飲。淨係雞骨咧，我覺得個湯煲出嚟咧有少少單調。所以我要少少個豬骨味嘅嗰個清甜，所以我就將呢兩種骨合埋一齊煲個高湯嚇。咁我而家落嘅係豬骨，正話破咗一邊嘅豬骨啦，都係我自己廚房嘅一個規則啦。我一定會落晒材料先至開火嚇。因為你開住火嘅時候咧，你會好熱噶嘛，係嘛？咁樣冇乜必要啦。落晒料先至開火，又安全又唔會辛苦。呢個雞殼，去咗皮嘅老雞婆。好啦，呢度咧就11K 嘅骨，同埋大概有66 litre 嘅水去煲呢一個上湯。呢個湯咧。通常我哋臨放工嘅時先煮嘅，我哋會大滾1個鐘，跟住中細火滾佢到天光，到聽日開檔啊！因為骨湯咧，尤其是咁大煲咧，我哋真係需要咁嘅時間先至可以滾到一個好靚嘅湯出嚟。咁如果住家嘅你咧，其實就唔使咁耐嘅，你有大概1K 左右嘅骨，6個 litre 水，你大概滾佢差唔多1零2個鐘，個味都好出嚟㗎啦，煮一個雞絲河粉咧，就理所當然離開唔到炒蝦頭呢個環節啦。咁我鋪頭用嘅蝦頭咧，首先第一我會用海蝦頭，同埋一定要大隻，夠大隻因為海蝦頭夠大隻咧，入邊嘅蝦膏咧會更加多，所以炒嘅蝦頭出嚟咧會更加香，熬個湯出嚟咧會更加香。嗱，我哋依家嚟炒蝦頭啦。咁油幾多，蝦頭幾多咧？呢個就其實係我嘅比例就係500 ml 嘅油，1 kg 蝦殼。咁我呢度4 kg 蝦殼啦，咁呢就有2 kg 嘅油啦。咁你住家如果冇炒咁多，因為我做生意，咁鋪頭要肉啊嘛，所以就呢度係2 kg 嘅蝦殼，跟住呢度係2 kg 嘅油。
啊，落蝦頭啦。好啦，我哋就咁樣炒。呢一個環節大概係，如果按照咁嘅份量咧，2 基羅嘅蝦頭咧，大概係半個小時到啦，嚇、你唔好太大火，一樣中火到啦，嚇、慢慢炒佢，因為正話啲蝦頭係凍啊嘛，落去咧，依家等佢嘅油滾翻上嚟，你會見到好多煙出嘅。炒到嗰啲蝦頭好香、好脆，咁你煲出嚟嘅嗰個雞絲河粉湯咧，就會個蝦味就會好香噶啦。其實呢個蝦頭咧，你哋住家其實都可以，呢個蝦頭亦都可以指叫做海鮮湯，係嘛？如果你話煲粥擠啲蝦頭，或者係煲個海鮮粉擠啲蝦頭，炒過個蝦頭啊！我講炒過蝦頭。個湯味都會完全唔同嘅。OK， 咁我哋依家有佢幾分鐘，聽個油滾上嚟先。正話我講漏咗一樣嘢，就係嗰個洗嗰隻蝦頭，你咪落去炒之前，因為蝦頭咧本身係海上嚟噶嘛，咁樣就即係經過啲街市，個蝦頭肯定係唔乾淨嘅，所以喺我個鋪頭入邊咧，通常我會洗最少2、3次啦，最少2、3次。尤其是啲蝦頭咧，佢本身即係驚受到污染啊，所以要洗乾淨啲啦，依家呢個蝦頭咧，個油已經滾得上嚟啦，其實都已經得咗差唔多一半㗎啦，咁樣你見到好多白煙咧，因為佢開始蒸發緊啲水分，當佢炒到乾晒身嘅時候，同埋你 feel 到個蝦頭係脆口嘅，其實嗰時候都已經 OK 㗎啦，都得㗎啦。同埋你依家要推下佢啦，如果你唔搞啊佢可能某些部分得咗，某些部分又未得，咁樣就唔均勻啦。OK， 嗱依家炒咗差唔多20分鐘啦，其實都差唔多得㗎啦，嗱你見到啲白煙咧越嚟少啦，嗱開始起泡啦，起泡意思之後啦，佢已經正式喺度罩緊啦，因為水分都已經好少咗啦，但係未得嘅，因為個蝦頭咧未開始脆，同埋仲係好重。我炒到嘅真係好輕身先至得嘅，如果住家你咧炒到唔夠咧，其實就香度會爭啲咯，同埋可能會有少少腥味啦，因為蝦本身係帶腥啊嘛，但係你炒到夠咧，咁樣就佢係香味，蝦香味就唔係腥味，起晒泡嘅，因為佢喺度罩緊，但係依家未得，都仲係未得，都仲有少少聚手，令佢罩下先，推下先，直接到佢會變深少少顏色，個蝦頭最深少少顏色 ，OK， 跟住你真係 feel 到，其實依家都幾輕咗㗎啦，你 feel 到㗎，之前你開始炒嘅時候，同埋依家咧，其實輕好多㗎啦，都差唔多得㗎啦，開始變深色啦。好啦，得啦，呢個蝦頭就炒完啦，嗱，你見到咧好多油嘅，聽佢啲泡坐晒落去之後咧，我哋就攞隻格淨係攞啲蝦殼同埋個油分開佢。OK 啦，好啦，正話講緊嗰啲油已經就喺啲泡咧就已經坐晒落去啦。咁你而家撈上嚟睇下下邊其實有好多油嘅，呢啲油點用咧？呢啲油其實好香嘅，等陣煮雞絲河粉嘅時候，我先同你講呢啲油點用。OK， 所以應該撈上嚟，將佢分咗佢，盡量分啦。因為你冇可能即係啲油擺翻落去煲湯啊嘛，黐住，咁你個湯煲出嚟咧，個面頭到時候好咗咧，會好油嘅個湯。咁我哋就分出嚟，擺落個鍋先。
係呢刻你聞到嗰啲蝦味其實真係好香，唔係腥，一啲腥味都冇，但係係好香嘅蝦味。嗱，呢啲就係炸出嚟嘅蝦香油啦，咁冇嘥正我講嘅個雞絲河粉就係用到呢啲油噶啦，我哋收上嚟。不過首先咧要隔咗先，因為個油入邊就肯定會好多啲蝦殼啊、蝦碎啊、蝦腳啊嗰啲雜料啦，一定要將佢隔過。呢個常湯咧就尋日7點幾夜晚嗰輪開始煲，煲到今朝早都有成13個小時㗎啦，咁樣就開爐啦。就係我所講㗎啦，如果個湯個骨個比例同個水係足夠嘅話，煮出嚟嘅湯係咁樣白色嘅，拉白色嘅。有啲人問我，你嘅雞絲河粉湯係咪擠啲淡奶落去？點解咁白啊？其實冇嘅，呢啲係完全係啲骨熬出嚟嘅湯色嚟嘅，即係好似你哋食日本拉麵啦、豬骨湯啦，成30蚊一碗啦，就係呢啲咁嘅骨湯，我鋪頭就唔使成30蚊一碗啦，7溝半就可以食到一個香濃順滑嘅雞絲河粉湯啦，又滑又濃。OK， 嗱，依家我哋開始要熬嘅雞絲河粉湯啦，咁雞絲河粉湯嘅材料有咩咧？首先要準備咩咧？呢個我哋叫做黑肉蔗，唔係黃色嗰啲啊，黃色嗰啲攞嚟搞甘蔗水嘅，呢啲黑肉蔗，黑色嘅，咁大概我呢邊咧，因為我打算煮大概20個 litre 嘅上湯，咁我呢要用到嘅成分咧，大概係。呢個大概係，如果大條嘅話咧，就2條都夠噶啦，20個 litre 2條就夠啦，如果係細條嘅話，我哋準備3條啦，大概2、3條之間啦 ，for 20個 litre，咁呢條蝦殼咧，正話我哋炒噶啦，呢啲蝦頭咧就大概係1 K 多啲度啦，同埋呢個最關鍵嘅，我哋準備一個咁嘅布袋，一個咁嘅布袋，呢啲布係大概好似啲即細蚊仔返學啊嗰啲讀書衫嗰啲布啦，夠密啊嘛，點解我用呢個布咧？就係我哋要將呢啲蝦殼擺入去。點解用布咧？因為啲蝦殼好多啲碎嘅，咁啲碎咧，你等陣其實佢可以好幼嘅碎嚟嘅。你用一普通個格咧，佢係隔唔到呢啲渣嘅，所以你飲嘅湯嘅時候咧，你就飲唔到嗰隻滑嗰隻感覺㗎啦，所以一定要入布袋。索上嚟，攞條布繩揸實佢。好啦，咁呢個蝦頭咁就準備好啦。依家開始煲雞絲河粉湯啦。上湯好咗啦，正話嗰個骨湯，準備個格啦。因為入邊會好多啲骨渣啊，或者啲甩出嚟嗰啲雞肉啊，有啲骨湯，幾濃。我媽煲湯都冇煲得咁濃啊！OK， 上湯擺咗啦，肉蔗、炒咗嘅蝦殼、冚蓋，得火。煮嘅1個鐘左右就得㗎啦。住家咧
其實嘅時間應該都咁上下嘅。首先你要開大火滾佢上嚟先，滾咗之後咧，你大滾佢大概15分鐘，跟住總火。如果你住家嘅咧，大概半個鐘咁樣都 OK 㗎啦，啲蝦味都已經出晒嚟㗎啦，哦，因為事關我做生意大煲啊嘛，咁大煲我哋仲有滾耐啲啦。嗱，我哋嘅雞絲河粉湯就煲咗成個鐘啦，1個鐘多啲啦都好啦，已經啲蝦頭咧出晒味㗎啦，你會見到呢啲蝦油表面嗰啲蝦油如果你正話冇撈將蝦頭同埋啲油分開嘅咧，咁依家表面上呢度就會好油好油啦。咁樣我最主要調嘅味咧，因為本身肉蔗佢已經帶甜咗㗎啦，我最主要調味咧就係用2樣嘢，一個鹽，一個冰糖，係咁多冰糖，跟住我哋攪下佢。如果你住家你嘅咧，你好過人啦，你又鹹啲，咁咪加多啲鹽啦。咁你要更加甜啲，你又擠多啲冰糖啦，冇擠白糖白糖嘅甜係一種對我嚟講係一種死甜，唔係嗰種清甜。你要落冰糖或者係啲蔗糖都 OK。雞絲河粉湯就煲好啦，咁依家我哋就準備要煮一碗完整嘅雞絲河粉湯，咁好啦，個材料就齊晒呢度。咁有咩咧？自己罩嘅炸葱，如果你街市買嗰啲罩邊嗰啲就唔好食噶啦。青葱 ，OK， 咁樣雞絲河粉就一定會有韭菜啦，提前準備嘅雞絲同埋個蝦球啦，同埋濃縮嘅我哋叫香油，其實就係呢個葱頭油，跟住呢一個就係正話我哋炸出嚟嘅嗰隻蝦油啦，呢個蝦油就非常之重要嘅，同埋呢個我哋自己調嘅豉油 ，OK， 跟住仲有胡椒粉，咁樣好啦，咁我哋依家準備煮呢個雞絲河粉啦，淥好個河粉啦，首先。豉油，我哋自己調嘅豉油，跟住少少嘅葱油 ，OK， 好啦，跟住韭菜，跟住到雞絲，跟住擺個靚仔蝦上去。依家咁樣咧，我哋就落湯㗎啦。一碗香濃順滑嘅雞絲河粉，好啦，落咗湯，炸葱、青葱，呢啲你住家自己做嘅咧，你哋中意食就你又自己擠多啲啦嚇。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食嘅，跟住一丟丟嘅蝦油淋上去，就靚仔好多噶啦，胡椒粉，好啦，一碗完整嘅雞絲河粉就完成啦。呢度就有一碗香濃順滑嘅雞絲河粉啦，咁樣喺我煮雞絲河粉嘅心得入邊咧，我係抱住5個重點，就係香濃順滑，同埋一個蝦同埋豬骨嘅均勻嘅一個味道。其實以我本身怡保人啦，咁樣其實對我理解咧，雞絲河粉係冇正式嘅一個定義，邊隻先至係原裝嘅雞絲河粉嘅。有啲人煮蝦味比較重，有啲人甚至乎只係雞骨嘅味，不過老師傅教我嘅咧就係蝦同埋個骨味要均勻，鮮蝦嘅鮮味同埋豬骨嘅清甜味，呢兩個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絕配嚟嘅，咁你哋其實煮你話多唔多工，易唔易難唔難？咁你如果係爛嘅，就嚟我鋪頭試下我嘅香濃順滑嘅雞絲河粉啦。